今日我哋就要睇下呢一隻嘅 MPG 嘅新系列 Style Generation 啊，睇下佢係咩料先。呢個都可以話係一個新系列嚟嘅。咁當然第一個角色咧就係柯柏文啦。個盒就比預期之中細啊。我哋睇下入邊係點樣嘅先。雖然細細盒咁啦，咁但係開咗出嚟之後咧，都發現佢嘅內容都幾豐富喎。主要就係武器啦，就有幾款俾你揀啦，雖然都可以叫做一個新系列啦，但係說明書咧都係一貫嘅 Transformer 嗰種嘅 style 嚟嘅。呢張卡咧都會有翻嘅。咁後邊咧就係佢嘅載具形態。先睇下個載具形態啊，正面可以睇到咧佢個 bumper 咧就係用咗個電鍍銀色啦，同埋車頭燈咧係用咗透明件㗎。除咗主要嘅紅色之外，另外呢一隻咧其實係比較似係一隻紫色，就多過似藍色嘅。咁同埋整體咧都係塑膠成型式為主啦，咁車頭後邊呢兩塊板咧就做咗一個類似散熱口咁樣嘅細節啦。車尾呢個部分我覺得叫做處理得幾唔錯嘅，雖然啦你都會覺得係有個腳掌喺度嘅，咁但係呢個位置咧你唔會好覺得咧就係兩隻腳拍埋一齊嘅感覺啦。倒後鏡咧就純粹係有個紋理喺度嘅啫，咁就冇做到一個好鏡面嘅處理啊。跟住俾大家睇埋佢個車底啦。如果喺載具形態咧，啲轆嘅調整係 OK 嘅話咧，咁都可以叫做轆得幾順暢。MP 系列咧原色嘅柯柏文咧，我就淨係得隻 MP10啫，咁都叫做同大家比較下個外形啦，咁都幾唔同 style 嘅，同埋就會都見到今次呢隻咧嘅車頂上面呢個燈咧就有上色嘅，咁之前呢一個咧就純粹係紅色咁樣噶啦，咁同埋咧之前 MP10咧個合金量就相對多啲嘅，起碼個腳掌咧都係合金嚟啦。咁但係今次 Style Generation 呢一隻咧個腳掌就都係膠嘅，咁同埋成隻嘢咧主要係得下邊呢一塊嘢係合金嚟嘅啫，所以合金量就有啲輸蝕嘅。載具形態之下咧，今次呢一架咧就會係長身好多啊。咁因為佢隻腳咧就冇咗一個真係縮短嘅設計啦，咁就變咗係咁樣嘅形態。咁但係就比起之前隻 MP10咧，我覺得叫做係靚仔咗啲嘅，因為始終啲拖頭咧呢一個部分應該係扁平少少嘅，咁佢就做到呢樣嘢咯。但係之前 MP10咧就會係一大嚿咁樣樣啦，咁而且呢一個散熱位咧，咁係今次先至做得比較靚啲啦，之前就冇呢個設計嘅。如果係好中意電鍍銀色嘅朋友咧，今次就可能有啲失望咧，因為始終個呔鈴啦，同埋就係個大髀位咧，都係一個銀色嚟嘅啫。咁但係之前咧 MP10咧就會係電鍍銀色嚟嘅。網上邊已經見到有啲片咧，就係可以將隻 MP44嘅軌咧就係擺落去嘅。咁但係我而家手頭上就得 MP10呢一個軌啫，所以就夾唔到落去，因為嗰個接駁位置就唔啱嘅。其實如果佢肯俾翻一個嘅小配件嘅話咧，應該都可以駁得埋嘅。不過就我諗佢會出一個新嘅貨櫃咧，個機會又更加大啦。頭先見到一堆嘅武器咧，咁支槍啊，同埋就係個斧頭咧，就可以用呢個透明件將佢哋夾埋一齊。兩把嘅 Energy Blade 咧就可以夾埋，再將個盾都拮埋落去，然後可以全部裝晒喺個車尾嘅部分嘅。出到嚟嘅外形就會係咁樣啦。變形嘅方法咧都唔太複雜嘅。咁首先將下邊呢兩個 cover 打開啦，將呢兩邊收埋，然之後呢個位置反一反上嚟，咁跟住去到呢個背面咧，就將呢兩塊冚落嚟。然後將呢塊 panel 向上反，咁就會見翻個博派嘅標誌啦。下邊呢一個就咁樣屈落去，咁lock翻喺個腰部嘅呢個位置啦。咁然之後咧，呢一個倒後鏡嘅位置用少少力向下反，再向後拉開，咁就可以將成隻手咧拉出嚟噶啦。然後要變一變個車頭先，先將個擋風玻璃兩邊拉開，再將呢個位置解一解個 lock， 咁就將呢一個位置反落嚟啦，冚翻埋呢個 cover，
跟住將兩個電動銀色嘅件咧就向上轉180度，再咁樣向內側屈少少，咁就可以咧一嘢反過嚟咧就變咗佢個腰部出嚟㗎啦。反翻去背面啦，咁就將呢個 cover 打開咧，你就會見到佢個頭部啦。去翻正面咧，我哋將呢個收藏 matrix 嘅部分咧就推入去，呢個夾咧就向下撳一撳啦，咁就可以將個擋風玻璃閂翻埋啦。手部就係將呢個 panel 咁樣反落去啦，然之後揭開呢一度就會見到佢個拳頭噶啦，咁就調整翻個角度，咁呢一個位置咧就拍翻埋入去。去到下半身嘅變形，將呢個件轉180度，再反起少少，咁啊可以將對腳咧分開，而呢個位咧就可以收翻入去啊。跟住將呢一個小腿嘅裝甲咁樣向下反，然之後腳掌咧就展開。最後將個下半身轉180度，再拍翻好個上半身，咁就完成啦。MPG-17 Style Generation 嘅柯柏文就完成啦。咁佢嘅高度咧去到頭頂直角咧都有26cm 高嘅，重量方面咧就唔係特別重嘅，得370 gram 左右啊。因為始終真係冇乜合金嘅成分啦。其實我最開頭見到個實物咧，我就覺得啊，點解硬係同個宣傳圖有啲唔同嘅咧？就係因為佢個心口嘅擋風玻璃咧，而家係變咗勁深色嘅。但係咧佢又唔係完全變咗唔透光嘅。不過咧就真係勁深色到咧，你就咁望咧都唔係好睇得透佢入邊係咩嚟咯。但係其中一個正嘅地方咧，就係佢今次隻眼咧係做咗透光嘅設計啊，而且咧你就咁睇咧，都幾光下嘅喎。咁當然啦，喺背後睇咧係會有少少破壞咗個造型嘅。咁但係我自己就寧願係有呢種透光設計啦，因為有幾可睇佢嘅背面啦。腰部同埋個大腿咧嗰種嘅銀色咧，都叫做處理得幾唔錯嘅，係有一種嘅金屬質感喺度啊。咁而且條腰咧就用咗一個透明黃色件咧嚟到去做過一啲嘅小細節啦，都令到嗰個質感咧有啲提升嘅。咁不過背面嚟睇咧，其實有啲位置咧係可以做得再靚仔啲嘅，尤其是咧呢個嘅膊頭啦。咁呢度係突咗一個咁樣嘅件出嚟嘅。咁如果真係可以叫做收翻埋入去入邊咧，咁整體嗰個外形就會好啲啦。尤其是呢邊咧，你會見到直頭有兩個少少嘅偏咧係突咗出嚟嘅添啊！咁今次咧喺個背包呢一度咧就冇做一個可以叫做收藏武器嘅設計啦。咁純粹真係有一啲嘅插榫位咧，就俾你用翻頭先嗰個嘅透明件咧嚟到去掛翻啲武器上去嘅啫。拳頭嘅設計咧都可以再靚仔啲嘅，因為而家咧佢嗰個手指公咧係唔可以喐嘅，咁啊純粹淨係可以喐到呢一組嘅手指嘅啫。咁所以就算做一個揸埋拳頭嘅動作咧，其實都唔至於話真係好靚仔咯。不過都可以俾隻柯柏文做翻呢一個咧，指住前邊嘅一個動作啊！而家就試一試佢可動啦。咁頭部左右轉咧，當然都冇大問題。向上就有咁嘅幅度，向下就有少少啦。同埋都係繼續要講多句。有得透光嘅眼係真係非常之正。然之後膊頭咧有一個咁樣嘅 butterfly joint 嘅設計啦，不過其實都係變形嘅一個部分嚟嘅，咁所以都可以令到隻手咧向前屈曲到啲咁樣嘅幅度嘅。咁樣轉當然就冇問題啦，同埋係齒輪關節啊，咁樣水平提起咧都係一個齒輪關節嚟嘅。不過就未完全叫做做到180度啦，爭啲咁多嘅啫。呢個位置咧就有個水平轉啦，同埋下半部分都有個水平轉。咁屈曲晒隻手啊，就可以咁樣嘅程度啦。咁拳頭就純粹係水平轉就比較多啦。咁有少少左右喐嘅角度嘅啫。條腰咧係可以做到360度轉嘅，咁如果你係屈曲少少咧，咁其實都 OK 嘅。不過就有少少嘅穿崩啦，
如果你再大膽啲咧，將佢呢個腰部嘅關節破壞埋佢咧，咁都可以再做大幅度啲嘅動作嘅。不過都係嗰句就冇咁好睇啫，純粹咁向後咧都得嘅，當然不過就更加穿崩就冇乜位啦。咁然之後呢一個位置咧就冇乜一個叫做前裙甲嘅設計，反而咧就一個側裙甲咁樣揭起啦。咁因為其實向側踢咧都係會有啲干涉嘅，所以咁樣揭起之後咧就會好啲嘅。咁向前踢咧都去到咁樣嘅幅度，亦都係齒輪關節啦，都幾實淨嘅。咁入邊有埋個少少嘅水平轉啦，屈曲晒隻腳咧就係去到咁樣嘅。咁喺呢一度咧就會見到呢一個關節咧先至有少少嘅偷膠嘅情況出現啦。其實整體嚟講咧，今次呢一隻歐柏文偷膠嗰個嘅狀況咧已經算少啦。咁呢一個嘅接地咧就係咁樣嘅設計嚟嘅，同埋可以轉動嘅腳掌啦。不過呢個位就有少少穿崩就冇咁好睇啦，所以唔做太大幅度嘅角度嘅話就可以接受咯。可動嚟講，呢隻 MPG17嘅歐柏文咧絕對都唔差嘅，同埋依個下半身嚟講咧，其實幾好扭喎。咁而家再比較埋咧個人形啦，咁其實我就有 MP44嘅 Nemesis Prime 嘅，不過咧佢個變形過程真係實在太複雜啦，所以咧我都冇乜心機將佢變翻做再巨形態。咁但係佢個外形咧無可否認咧係最還原到真係似係動畫入邊 G1 嗰個嘅造型啦。咁今次呢一隻咧就完全係一個全新嘅造型嚟嘅，咁就靚唔靚真係好見仁見智啦。我呢一隻嘅 MP10咧就年代久遠啦。所以佢嗰個髖關節咧已經食咗軟骨散啦，咁啊都鬆得幾緊要嘅。武器方面咧，佢自己個支炮啦，再配合翻個透明件咧，就可以駁落去個膊頭呢個位置咧，咁就變咗一個肩炮咁樣嘅造型嘅。咁另外咧，你會見到佢身上面有好多呢啲嘅插榫位啦。你都可以咧，將啲武器咧就係任意裝喺唔同嘅地方都得嘅。咁能量斧頭咧就係要將隻手咧收翻入去，咁就可以反個接榫出嚟啦。然之後就可以就咁吉落去。至於把刀咧，就係靠呢一個嘅接榫咧。嚟到去扣喺個手嘅下邊嘅，咁不過呢個扣法咧就唔算太穩陣嘅，有少少鬆啦。最後要講下呢個盾啦，因為咧我覺得佢係武器之中嘅 MVP 嚟嘅。除咗佢就咁可以裝落佢個手臂上面當一個盾之外咧，佢仲可以反翻個透明件出嚟啦，咁就變做一個嘅斧頭咁樣嘅，咁而且咧仲要收埋咗支柄喺後邊嘅喎。當然都唔少得咧，就係打開個心口攞個 Matrix 出嚟嘅 gimmick啊，掀開呢個 cover 就會見到入邊嗰粒 Matrix 噶啦，同埋咧。粒 Matrix 係合金成分嘅，所以就幾靚仔啦，同埋幾有質感喎。一路都覺得咧，Takara Tomy 咧就係想將佢咁多個唔同系列嘅玩具 IP 咧，就集合成一個大嘅玩具嘅宇宙啊！咁其實今次咧就發現咧，佢都真係開始有啲玩法啦。頭先講過咧，就係柯柏文身上邊有好多唔同嘅接榫位啦，咁就啱啱好同之前推出嘅勇者凱撒咧，佢身上邊有好多唔同嘅配件咧，嗰個嘅接榫位咧係可以共用嘅。今次就真係可以感受到佢嘅玩法啦！哇，即係如果之後佢再推出其他嘅勇者啊，再加埋唔同嘅 Transformer， 再加埋彈珠人啊，咁樣咧，似乎真係可以好多嘢溝埋嚟玩都得喎。雖然咧，中意原設定嘅朋友應該就唔會 buy 呢套玩法啦，但係咧
咧，我以前細個其實都好想啲玩具可以全部兜亂晒嚟玩都 OK 嘅。咁而家似乎咧，Takara Tomy 就行緊呢一個方向啊。咁其實都冇壞嘅，你唔中意嘅時候咪唔兜亂嚟玩咪 OK 咯。玩完呢隻 MPG 17嘅柯柏文啦，今次我覺得佢唔係就咁翻炒一隻角色咁簡單啊，尤其是你睇到佢咧真係可以開始同其他系列嘅玩具一齊夾埋嚟玩嘅時候咧，成件事嘅 concept 其實係正嘅，而且今次個變形咧返璞歸真咧就叫做係冇咁複雜啊。起碼咧，我覺得咧真係得閒可以攞出嚟變翻做一個載具形態咁樣先啦。玩多幾次咧都唔會覺得好攰啊。同埋重要嘅嘢真係要講多次，隻眼色透光咧呢下真係正嘅。咁啊希望咧即係 Takara Tomy 咧可以再將呢一個玩具嘅宇宙咧發揚光大啦。咁啊再多啲唔同嘅系列嘅玩具咧都可以溝埋一齊嚟玩嘅時候咧，咁嗰件事真係非常正啊！咁就可以期待下咧佢之後唔同嘅玩具系列咧，到底有啲乜嘢可以 crossover 嚟玩啊！咁今次玩咗咁多先，我哋下條片再見啦〜